啱啱就接受咗呢個 The Flux Review 嗰個嘅文字嘅訪問啦，咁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呢個就係佢嘅網站咯，thefluxreview.com 咯。咁咧就去到呢度之後咧，就會見到咧因為啱啱佢新 post 上去啦，咁所以咧就係喺第一頁呢一度咁樣嘅。咁我個名啦，GQ Show 啦Jack Show 咁樣啦。咁係用 Q&A 形式去做訪問嘅，咁就係啦。呢個就係小弟咧喺2023年其中一個嘅得獎嘅作品啦香港人啦，咁佢都好詳細嘅其實，咁就係啦，呢個我啦喺Lamington 啊，即係喺 Warwick 嗰度啦，就一個嘅展覽，咁我就入到圍嘅嗰個嘅 Open Call，即係嗰個嘅藝術比賽啦。咁就入到圍，咁呢個我啦，咁都好詳細嘅。咁呢個咧就台灣嘅展覽啦台灣嘅展覽啦。咁中間呢一幅就係小弟嘅作品啊。咁咧就呢個咧就係我喺舊年咧入咗呢個 Royal Scottish Academy 嘅年度展嘅作品，叫做 Nursing Home， 即係老人院啦係一個 video works 嚟嘅，係一段影片嚟嘅。咁就呢個就另一個作品啦呢個係一個 public work 嚟嘅，叫做 Expiry Day or Expiry Day。咁咧就好有趣嘅，你如果想知道嘅詳情咧，可以去我個網站睇下啦。咁咧就跟住係啦，呢個就係一個 concept 嘅 work 啦叫做 Patriot， 即係愛國者啦。咁呢啲都係玩 concept 嘅嘢嚟嘅。咁係啦，呢個都係一個 concept 嘅嘢啦，即係一個日本嘅軍旗，但係咧就擺咗個毛澤東喺中間。咁咧我就感覺好冇違和喎，好 match 喎。咁所以咧就整咗佢出嚟，就變咗一幅絲質嘅旗咁樣。咁曾經喺英國嘅南部展覽過嘅。咁咧就係啦。咁呢個就係喺愛丁堡嗰個場地嗰個嘅展覽嗰個影㗎啦。咁係啦，就係咁上下啦。咁就都好長嘅呢一篇文。咁如果有興趣咧，就可以去 thefluxreview.com 跟住 slash 然後 Jack 跟住然後 hyphen show 啦。咁咧就會揾到呢一篇文章㗎啦。咁或者直接去佢個網站度 search 咧，咁應該都會揾到嘅。咁係咁多，咁我自己又做個記錄，又話俾大家有興趣想知道嘅人聽咁啦。好多謝，拜拜。